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水與金融，我係白兵，係我係渾水啊。係今日我哋就係講一個人，係請講。馮智章係咪？馮智政 Jackie Fung 啊嘛，你想講？係。咁我哋都係一個金融經濟節目啦，咁可能咧我就用呢個金融經濟嘅角度可以去講多啲啦，分析下啦。咁我就盡量放低呢一個意識形態嘅眼鏡啦。雖然我自己咧真心地都覺得咧周浩鼎係一個好難去撐嘅一個人嚟嘅。咁、你點睇咧？你睇咗呢單嘢之後，我見你 Facebook 都有啲發表，我諗你星期五可能都會講一講呢單嘢。講咯，即係呢個就係有啲罄竹難書嘅感覺啊！你講周浩鼎係嘛？馮智政呢壇嘢，馮智政呢壇嘢係要用到咁重啊！罄竹難書。罄竹難書嗰個位係因為即係有睇開小弟嘅，就我又唔太擔心嘅。咁啊，如果今條片大家冇乜睇小弟，然後叫我哋睇馮智政，又入咗嚟又冇睇開小弟或者我哋兩個嘅朋友呢，咁我呢度呢，就不厭其煩呢，好簡單咁重複一下究竟香港發生咩事。即係或者我哋身上發生咩事啦？就我哋2019年嘅時候呢，或者更早嘅時候啦，我哋2014年開始啦，就唔係話好早嘅，就好撚睇唔順眼啲泛民嘅，因為佢哋呢係無能嘅，係啦，佢哋係抗爭拖後腿嘅，佢哋係以呢個團結嚟，即係我哋一定要團結先可以對抗建制派啊，嚟令到一啲呢更加想為香港啦，一啲指出佢哋無能嘅人呢，佢哋會稱之為鬼嘅，因為係唔團結。咁呢個喺呢件事嘅背後一個好大嘅畫面啦，就係當我哋會屌鳩泛民嘅時候，啲人就話你係鬼啦。當我哋指出喂，呢個人好唔對路喎，佢咁投票㗎喎，你冇得呃啦，你投票咁樣你啲投票結果好奇怪喎，或者佢啲言論。即係佢叫個，即係可能某條友係叫個人翻，即係叫個年青人翻大灣區發展嘅喎。咁我哋覺得呢啲人好有問題嘅時候咧，呢啲所謂泛民支持者啦、黃絲啦係會屌柒我哋係鬼嘅。咁但係我哋其實有理有據噶嘛，你冇得駁噶嘛。咁喺呢個情況底下咧，就叫忍辱負重啦，或者即係成啦。咁啊，總之成日即係成日俾人屌啦咁樣。咁然後去到咧，即係好多唔同嘅事件啦，譬如劉細良啦，原來冚家產嚟嘅，邊個冚家產嚟嘅，原來蕭生咧佢又會幫 JPEX 推嘅。咁你見到喂，佢兜面喺你面前做嗰啲係人格出現問題嘅，道德出現問題嘅嘢，然後你哋都要撐嘅。咁喂，你哋班友究竟係屌有咩？係即係你哋係戇鳩啊定係乜嘢咧？咁可能即係如果冇睇開小弟又冇啦，突然間入到嚟俾我屌嘅嘢嘅人咧，你自己反思一下，你哋自己做乜撚嘢啦？咁又去到馮智政呢一下咧，我係覺得去到喂兜無可兜噶咯，即係已經而家完善咗嘅選舉，即係黃絲們啦，我唔認我係黃絲嘅，屌你最撚憎黃絲啊，黃藍我都咁撚憎嘅。咁啲黃絲自己係會覺得呢個選舉係不公義嘅，佢哋覺得不公義嘅，我哋唔應該參與嘅。咁呢個係你哋嘅睇法嚟噶嘛？咁我唔好講我認唔認同啦。咁起碼我知道你哋有呢個睇法先啦。你哋覺得呢個選舉係有問題噶嘛？因為佢冇俾你哋嘅泛民嘅人入閘啦，或者佢限制咗俾你哋選舉嘅人啦，都唔好計入變咗功能組別啦，呢啲都唔睇啦。至於你哋泛民嘅人冇得選啦，已經入唔到閘啦。然後你哋嘅一啲嘅意見領袖，你哋一啲嘅 KOL 係可以喺呢一個你哋都唔認同嘅選舉入邊底下去支持一啲入到閘嘅候選人。咁呢個係完全違反咗你哋，無論由抗爭去到選舉，去到你哋所有嘅做法，都係完全違抗晒嘅，違反晒嘅，100%吓，180度違反晒嘅一個咁樣嘅人。然後咁你哋就要知道你哋撐緊嘅一直係咩人咯，你冇得兜㗎喎，喺呢個選舉底下，你撐咗一個建制嘅候選人，咁然後大家亦都可以知道佢背後係咩人咧？佢係沈旭輝㗎喎，咁你哋啲黃絲好撚中意沈旭輝喎，我都係唔諗明㗎喎。即係佢又會叫年輕人翻大灣區啦，佢又會一次過送你哋所有泛民嘅人啦，一網成球，係啦，送去死啦一次喎，然後再將話呢個黃絲特首攬走10部曲係呢個戴耀廷啊，唔係我㗎，你明明嗰日佢自己佢當日出嚟騎劫咗民間記者會講呢樣嘢嘅，然後夾晒你班泛民上車，連埋啲所謂本土派嘅人都俾你夾埋上車，因為只要你哋唔參與初選，你哋就係鬼。咁你哋用一個咁樣嘅社會壓力去勝，咁然後個始作俑即係沈旭輝，然後你哋好撚蠢咁受人梳擺啦，然後
咁然後又造成咗呢個社會壓力情緒勒索、道德勒索，逼嗰班人上車，然後而家坐嘅坐、走嘅走，流亡嘅流亡啦咁樣。咁你哋造成嗰啲壇嘢，然後我一直俾你屌啊，咁點啊？即係我哋一直係，即係呢啲就最慘就係你係清醒，然後你望住一班人戇鳩，就係咁樣啦。咁你哋冇得兜嘅，你哋真係柒嘅，冇得兜嘅。即係然後你知道就係你一直支持嘅人都係咁咯，就係咁撚柒咯。你哋係啊，之後仲要嗰啲咩傑斯啊、咩冇格仔啊，嗰啲仲要喺度撐嘅。佢哋客觀嚟講咧，就我諗私底下係撐佢哋嘅。佢公開都咩㗎？公開都盡量有做翻嗰個屌嘅人物設定。屌完之後話，但係佢哋話唔割席嘅喎。唔割席，但係照屌咯，即係有盡量。即係我哋呢啲就係鬼。係你老母閪，你咁樣推周浩鼎，支持而家呢個立法會選舉，屌你有冇呢啲？你哋又唔割席？喂，咁即係咁，你馮智政即係藍絲啦，其實簡單講，咁你藍絲。就話哎呀，即係其實有啲建制嘅議員都好好啊，啲候選人都好好啊，咁你哋就攬，咁然後你哋黃嘅，你係攬個藍嘅，咁即係你哋其實一家親啫，咁你唔好搞咁撚多嘢啦，唔好打飛機啦，上網，即係原來我哋呢啲咧，即係又冇乜，即係唔好話冇做錯過嘢啦，即係喺立場上表態上都冇撚錯過嘅，然後俾你話係鬼咯，就係咁啊，講完。嗱，對於佢哋嗰條 line 嗰啲人咧，其實我係理解得非常之透徹嘅。即係首先，如果你對政治有基本理解嘅人咧，你就應該知道佢哋嘅背景係極度左派啦、紅色啦，甚至乎有啲再理解深少少，會講得出葉國華嘅名啦。咁我可以話俾你聽咧，我對呢一班人嘅理解咧係超出大家嘅，因為葉國華咧已經係一個過去嘅金主啦。喺2019年之後咧，沈旭暉係有一個新嘅金主，嗱呢個咧係冇人講到嘅，咁我就擺喺 Patreon 嗰度講，就到底邊個係養住佢哋咧？甚至乎咧講俾我聽呢一個信息嘅人咧，係一個台灣嘅朋友，所以 that's why 點解沈旭暉咧，佢以前就話喺台灣做中研院唔知乜叉院士定唔知乜叉，又喺台灣嘅大學就攞咗一個學者嘅 title 啦，即係捐錢就換咗個 title 啦，因為台灣100間大學以上嘅，咁你有錢就換得到噶啦。咁點解佢而家仲唔留喺台灣嗰度發跡，淨係留翻幾條僆？譬如鄧小華，不過鄧小華走咗啦，又係另一個花生嚟嘅。鄧小華8月嘅時候就離開咗噶啦。咁我當然亦都知道發生咗啲咩事啦，又可能喺 Patreon 嗰度講啦。咁點解佢本人作為成個生意嘅領頭人都唔喺台灣咧？就係因為佢都知道自己喺台灣係有風險嘅，因為台灣啲人都開始覺得佢有啲問題啦，再加埋咧賴清德政府係比蔡英文政府係更加對於曾經同中共過從甚密嘅人咧係不包容嘅。賴清德咧佢係令到即係本身蔡英文已經令到兩岸關係係好冰㗎啦，咁賴清德更加冰啦。咁沈旭暉咪傻噶嘛？你繼續做佢嗰啲嘅工作喺台灣做嘅話咧，難保有一天真係台灣嘅國安係敲佢門咧，咁佢係走唔甩噶啦。所以佢而家咧就將成個基地咧就搬咗去英國啦。咁佢嘅金主啊，成個網絡咧，咁我喺 Patreon 講啦，就無謂得罪即係咁多人啦。咁但係咧，我針對你嗰啲嘢，我覺得有幾個補充嘅。第一點咧就譬如劉細良啦，又或者無敵神佢都講過啦，就話今天咧仲留喺香港嗰啲人咧就一定係鬼嚟嘅，你遲早咧都一定會變建制派嘅啦，變藍絲咩藍龍蝦啊嘛，劉細良咁講。喂，而家就話俾你聽啦 ，Jackie 咧，喂，我喺香港啊，我自己都冇特別去叫人去投票啦，即係我當成件事冇發生啦。唔好講你啊，唔好講我啊。係啊，我哋都冇啦。我覺得你咪前嗰個舉例最好啊，陳正深都冇啦。陳正深都冇啊 ，exactly。屌你老味。係啊，咁所以你諗下。喂，即係唔好話我哋喺香港嗰啲會變藍絲啊！你海外嗰啲咧，你係掛住黃絲光環，但係你入面係藍到入骨嘅。咩啊？我都冇推周浩鼎啊，大佬。咩？同撚住陶傑做節目啊？屌你老味，兩個喺度扮黃含撚啦佢。嗱，呢個陣間會再講多啲啦。其實我覺得佢咧就真係好唔識做，佢搞着咗咧，即係佢嘅前輩或者對佢有知遇之恩嘅人咧，佢搞着咗沈旭暉啦，搞着咗陶傑啦。咁但係呢一個。就之後再講，我唔係好想燒到陶傑，即係我覺得陶傑喺呢件事係相對無辜，即係因為陶傑又唔係特別真係攞錢去養佢啊嘛，佢俾個平台佢啫。咁但係佢真係直接搞到嘅就係即係沈旭暉啦，啲人就數佢所有嘅上線出嚟嘛，咁佢上線一定係沈旭暉啦，咁沈旭暉上線就葉國華啦，咁而家仲有一個新金主啦，咁啊唔講啦。咁所以就呢一個係佢唔識做人嘅嗰個地方咯，同埋我哋唔係藍絲咯，即係譬如你喺香港你講錯嘢嘅話係要付出代價。譬如岸伯咁樣，佢已經付出咗代價，好撚大鑊，好撚大鑊，佢而家還押啦。咁但係咧，
喂，即係你唔好以為你喺外國嗰度，你就可以隱藏你嘅嗰個藍絲嘅氣場乜乜叉叉嗰啲嘢咧。其實首先你可能都係個藍絲，咁然之後你可能其實係做緊一啲更加深入嘅即係特別嘅政治任務或者政治工作嘅。反而我哋香港咧，我哋仲拿捏到嗰個位咯，就係啦。咁調翻轉我哋，喂，坦白講咧，大家都知道我同葉劉係識噶嘛。喺成個選舉，我有冇撐過葉劉啊？首先佢冇得選啦，我有冇撐過葉劉撐嘅人咧？我有冇撐過新民黨任何嘅人咧？我係一個都冇嘅。即係如果你即係傑斯都話，我又識葉劉，我唔知傑斯同葉劉有幾咁熟啦。我同葉劉我都可以話我有佢嘅 WhatsApp 嘅，有啲私交嘅，但係就唔係可以話好熟啦。我都唔想高攀佢啦，因為咧你攞佢一啲嘢咧，你還唔撚到嘅。即係之前咧嗰啲 example 嘅有個即係施俊輝係嘛，即係而家教育局副局長咧，佢攞咗葉劉嗰啲利益咧，哇一世都還唔到。佢爭葉劉嘅嘢係嗰個人情債，欠人情債，一世還唔晒。咁我係唔想欠呢啲人情債，所以我就同嗰邊保持一個友善嘅距離啦。我都冇推葉劉啊，我都冇推過新民黨啊。咁但係 Jackie 就好，即係咯，佢推呢一個周浩鼎咧，即係當然大家可以用意識形態啊，或者用立場嘅嗰一樣嘢去講啦。我講翻商業世界嘅啫，就係首先你要明白你嘅客係咩人。即係真係講商業運作啦，你做緊嘅一個黃絲，標榜自己係黃絲嘅台啊嘛。雖然訂閱得你嘅都係蠢人嚟嘅，即係恕我咁講啦。即係如果你真係支持黃絲理念，你好難去訂閱呢一個沈旭輝，因為佢根本就唔係一個黃絲啦，佢係一個騎牆派啦、投機派啦，背後仲要人人頭上一片天啊！佢背後仲有條上線咧斷唔到嘅，即係呢一樣嘢係跟一世嘅。譬如我舉個例子，你就明㗎啦。金庸武俠小說大師啦，佢以前佢跟過羅夫嘅，羅夫係咩人嚟㗎？就係新晚報嘅總編輯。以前喺嗰啲新華社、新晚報啊做記者咧，其實背後都有另一個身份，就係特務頭子。咁羅夫俾咗機會金庸、梁羽生，大家寫武俠小說啦。咁金庸當然好勁啦，佢自己亦都出類拔萃啦，寫咗好多不朽嘅傳奇咁樣啦。咁然後中間佢亦都係因為嗰陣時係文革啦，文革分兩派咁啊，做反派同埋改革派啦。你大致上可以咁樣理解啦。咁金庸嘅性質就唔係好近嗰啲做反派嘅，所以佢 that's why 要寫笑傲江湖啦，就係嗰啲咩聖教主千秋萬載一統江湖，其實佢係串鳩緊嗰一種任我行式嘅個人崇拜，即係講緊毛澤東啦。咁佢係近呢一個鄧小平路線多一啲噶嘛。咁佢離開咗呢一個左部嘅系統啦，自己搞明報啦，又搞得非常之好啦。咁但係一去到四人幫死咗啦，毛澤東死埋啦，跟住清算埋四人幫啦，鄧小平上位啦，開始搞改革開放嘅時候咧，你發現人人頭上嘅嗰一片天咧係可以 reconnect 翻嘅。即係金庸晚年咧，其中一個俾人批評嘅地方就係佢做咗港事顧問，好投共，寫基本法嘅起草委員會，就係點解會揾到佢啊？第一當然佢係一個知名人物啦，成功人士啦。第二就係佢本身就係有條線，細個已經建立咗，而家只不過斷咗再 reconnect 翻。所以你會明白呢個係統戰嘅嗰個邏輯啊！你細個已經有條線嘅話咧，你大個都係甩唔到嘅。辰時卯時嗰條線就會發揮作用噶啦，即使你去咗海外都不例外。咁所以咧，我係真心地同 Jackie 講翻一句説話，就係我都係聰明人，你都係聰明人，即係你唔好再 WhatsApp 同我講啊，我有委屈啊，我哋個台好多主持喺香港啊，所以咧我就要被逼講呢啲嘅 don't bullshit。我哋聰明人講翻啲聰明説話，我梗係知道你有條上線啦，我梗係知道你上線，亦都再有一條上線啦。我亦都知道一入關門深似海啊！就係你入咗去呢一個系統入面咧，你走唔撚到噶啦，唔係話你移咗民你走撚到嘅。一個電話就千軍萬馬來相見嘅，一支穿雲箭千軍萬馬來相見。關鍵時候起作用咧，我好明白你一定係要做呢啲嘢嘅。但係我想講係啲乜嘢嘢咧？就係喂，你為咗呢一個國家做任務咧，你都已經兩脅插刀噶啦。首先你左插一刀金文峰，你推咗佢一下啦；右插一刀自由黨楊志安，你都已經插咗兩刀啦。屌你插到而家係連陳健民都屌鳩你啊！咁你插到咁樣嘅時候咧，其實你同你嘅上線係已經有晒足夠交代噶啦，你係唔需要再插第三刀插落自己嘅心臟去推周浩鼎嘅。即係你諗下，你即係我想講個道理就係，喂，我哋當打工仔啦，老細叫我做嘢嘅，要我做100% 嘅嘢，仆街我哋都係做80嘅啫嘛，剩翻個20唔撚使做啦。佢做82喎，你做到82做乜撚嘢啊，大佬？你衝咗去死啊，大佬！佢話佢懶搞笑啊嘛，推周浩鼎。係咯，咁你咪賴嘢咯。
喂，我有個 friend 啦，你冇咁熟啦。即係保期啦，佢同阿叻嗰張相，即係我當然都係覺得佢，即係佢係我個 friend，我唔會呵斥佢嘅。但係我都有一次心平靜氣地同佢講話，我覺得呢一個唔係一個聰明嘅做法。我哋已經今年有個前車之鑑啦，就係阿叻啦。咁但係阿叻係一個冇公權力嘅人，佢只不過好似台灣館長一樣，係一個好撚乞人憎嘅，好撚乞人憎，有自己意識形態相信嘅一個人咧。佢冇公權力嘅，都俾人屌到咁樣啊！你而家撐緊嗰個係既乞人憎啦，又有公權力啦，再加民建聯，啦，黃碧嬌黨友啦，迫害過林卓廷啦，林卓廷就係反圍標大聯盟召集人。哇！你呢啲嘢真係好撚難救啊，大佬！即係我想講就係你做完嗰兩刀，陳建文鬧你咧，其實陳建文鬧你係幫助咗你向同你嘅上線交代啊！你咪直接同你嘅上線或者你上線講啦，真的不好意思，你看這個反賊。佔中三子的陳建文教授，他也罵我了。你看我對黨是多麼的忠心，他都罵我了。我已經幫你們幫到這個份上了。你怎麼可以再為難我了？即係你咁樣講嘅時候，喂，即刻喂，你上司都話喂 ，Jackie， 你真的做得很好，我們都明白了，所以你不用再做第三發，你不用再推這個周浩鼎。即係你做到咁，你唔使再推周浩鼎噶啦，其實你已經夠交代噶啦，仆街你係都要再懟埋落去。即係我頭先講金融啊嘛，咁我都即係諗起呢一個倚天屠龍記啦。咁嗰陣時張無忌就化名曾亞牛，就去呢一個光明頂咁啊救鳩嗰啲明教教徒啦。咁啊中間就遇到呢一個峨眉師太啊，滅絕師太就殺鳩嗰啲明教教徒啦。咁啊曾亞牛就挺身而出，佢就話：你唔好再殺呢一班輕生重義嘅好漢子嗱。總之你俾個面我頂你3掌，你又放過佢哋，跟住滅住我撲你個街咯，我打你2掌先，跟住就打撚到張無忌吐血啦。跟住之後滅絕師太出名叫滅絕啊嘛，即係殺撚晒所有人啦，唔會放過人咁。佢都話：小兄弟，我滅絕師太個名都唔係白叫嘅，你幫我頂咗2掌咧，我而家放過你，你唔使接第3掌，你快撚啲走。明教嗰班人都話嘅，佢話：小兄弟。你幫我哋幫到盡㗎，我哋素未謀面，你都幫我哋頂咗2掌嘅話，你等下滅絕師太殺鳩我哋啦。咁但係你突然之間冇啦英雄氣概上身喎，即係阿 Jackie 就變咗張無忌，我要頂埋第3掌，我已經頂咗1掌金雲峰，再頂1掌楊志安，我仲要頂埋最後嗰1掌，用埋峨眉九陽功嘅周浩鼎，咁你又撲街啦，你又真係去死啦，真係你唔使做到咁盡噶嘛，大佬，你咪去死咯，而家真係。然後而家又死狗道歉喎，黐撚線。係咯，即係唔知有冇黃絲會原諒佢咧？實有嘅。咁撚搞笑啊！實有嘅，所以我就想同 Jackie 講翻啲聰明人嘅嘢，就係第一就係首先你嘅上線沈旭輝係有一樣嘢咧，連我哋都學唔到嘅，就係打不還手，罵不還口。譬如我哋係咁講咩35+啊，跟住又話咩黃絲特首啊、大灣輝，沈旭輝有冇屌過一句啊？一句都冇屌過。我哋個朋友公共知識分子徐家健博士喺明報寫一篇文叫做《誰害怕沈旭輝》，成篇文情緒式齋屌沈旭輝，屌到公共知識分子圈個個都廣傳，佢都冇回應過一句。呢個就係佢嗰個人城府極深嘅地方。所以你係要學佢咧，就係學佢。喂，陳建文屌你，你唔好撚屌翻陳建文啊！仆街，你做任務嘅大佬，人哋度屌鳩人。係啊，佢屌完人之後再 cap 圖啊，再屌翻。我話呢個你真係做得唔好，因為首先你要知道你係執行緊任務嘅。你執行緊任務嘅時候咧，陳建文佢屌你咧，反而係令到你喺另一邊攞到 credit 嘅。屌你唔好撚再即係講真，黃絲有啲都好聰明嘅，但係我相信訂閱得你哋嗰啲黃絲係好撚蠢嘅。即係你過多2日唔撚記得㗎啦嘛，仆街你再炒花生，跟住話冇格仔一齊食啊，跟住我哋又食花生，我又有講啊，跟住我見阿曾志豪有講啊，吳明德有講。嗰啲點講咧？呢啲黃絲我聽唔到啊。總之大家一定插2句就一定係屌佢㗎啦，唔會有人撐呢一個馮智政。哇，咁你咪屌咗個禮拜啦。嗱，我哋今日錄音係星期2啊，我唔知道星期5仲會唔會再屌緊你啦。咁但係即係我嘅嗰個角度就係、即係唔使做足82分嘅，你做60分算撚數啦，交差咪算撚數咯。喂，同埋咧，你嗰種喺海外都仲要交差，你就死佢啦。同埋佢嗰隻交差交多咗㗎，譬如鄭希林啦，即係希利鄭啦，仲有一個姓袁嘅外國媒體人啦，咁佢哋咪收聲咯，陳正深咪收聲咯，唔使硬推嘅。就算你話有2個單位係有推選舉嘅，一個就係記協啦，另一個就係民協嘅廖成利啦。
但係都可以諒解，因為廖成力佢見咗強力報案啊嘛，跟住外國記者亦都去咗國安公署被召見咗啦嘛，咁記協作為外國記者其中一個嘅即係代表組織，咁佢哋見過呢啲人。所以佢哋達到某程度上面嘅妥協，我可以理解。同埋佢哋都係叫大家投票啫。佢叫大家投票，佢冇指定要投一個好撚黑人憎嘅候選人喎。唔係黑唔黑人憎都好啦，起碼佢冇指定候選人啦。係啊，即係大家就即係我會覺得個位就係即係大家都理解嘅。你喺香港啊，你要做啲乜嘢啊？咁正如我哋都好支持佢投票噶嘛。我都支持投票。屌你老母，我唔會叫你投某一個噶嘛。係啊，即係呢個就係我已經去到個位係佢究竟係咪做多咗嗱？即係咁樣啦。如果陳正深又唔使推其他嗰啲我當受壓力要推，都係講叫大家投票嘅。我覺得佢去到個位係要指名道姓嘅話咧，一係佢戇鳩，二佢就有收錢。就係咁樣咯，即係不能夠。即係我已經即係可能我唔熟呢啲，即係有字頭有幫派嗰啲點樣，即係入豪門深似海。可能我即係我冇啊，因為所以我唔係好理解到啦。就係你要去到指名道姓嘅話咧，係咪去到要咁樣咧？我就覺得你唔係袋咗錢，我都真係好難咩啦，真係。着嗰張相個威力就喺我眼中係勁過寶琪同阿叻嗰張相嘅，真係。即係當然咁 Jackie 冇寶琪咁出名啦，咁但係嗰張相嗰個 meaning 係實在太誇張啦。係啊，呢個即係可以有排去講啦。咁第二就係啦，第二就係你令到你辜負咗一啲你身邊幫緊你嘅人咯，即係譬如即係沈旭輝咁，而家點算好咧？即係可能當然係沈旭輝，可能有機會沈旭輝叫佢推嗰啲人啦，可能係啦。咁但係有一個我相信真係唔關事嘅，即係佢從來唔係俾錢或者係佢嘅上線嘅，就係陶傑咯。咁陶傑佢只不過俾咗光明頂嘅節目嚟啫嘛。咁陶傑點咧？即係我哋見翻啲網友佢都有話啦，即係陶傑大概講咗一兩句就話即係呢啲唔算係又好有公共性嘅嘢。咁我哋喺公共嘅即係因為光明頂係持牌機構啦，即係你講私怨又真係唔係好啱嘅。咁我又冇再講落去啦咁樣。咁佢喂你諗下人哋要你嘅前輩咁樣為咗你嘅失誤要去硬鬥啊，大佬其實都好難撐㗎。有咩好鬥啊？屌佢直接！兜撚咗佢啦，直接踢咗佢啦。呢個就要睇下商台嘅決定啦。我係支持咧，商台係俾多啲機會我哋嘅朋友徐家健嘅，即係作為一個知識分子。即係唔好，即係唔一定要徐家健啦。即係我哋唔應該學阿馮智政嘅。即係我哋支持陶傑，俾多啲其他機會其他人啊。喂，講真，佢個水平又唔係高。即係我唔知啊，啲人成日話佢咩？做晒功課做節目，我又唔撚覺得佢有乜嘢咁撚有咩水平可言喎？呢個人都係係都係哎呀，香港玩得完啦，都係講呢啲啫嘛。屌你咪講緊我識講啦，即係我純粹即係我最唔明嘅嗰個位係，即係你話沈旭輝佢揾到食，佢有咁多線咁多成，咁我明啊。因為佢叻啊嘛，係佢撚到你班泛民，又撚到你班黃絲，同埋得天獨厚嘅。佢爸爸媽媽，佢喺佢爸爸媽媽個紅色背景啦，攞咗好多資源嘅，得天獨厚。即係起碼佢呢啲啊，喂，馮智政有咩叻咧？我真係唔知喎。佢其實作為一個我喺媒體角度啦，即係媒體有時候一個對談節目要有上把位或者下把位噶嘛。佢做陶傑嘅下把位咧，我覺得係恰如其分嘅。佢做其他節目，譬如做羅家聰嘅下把位咧，我覺得都恰如其分嘅。即係你俾你嘅上把發揮咯，你就喺隔離插科打諢。我覺得做呢啲嘻學客氣嘅角色，佢做得 OK 嘅。即係個節目唔難睇先啦，因為有時候有啲下把位會講多咗噶嘛，會以為自己好撚勁就搶咗上把位個姜噶嘛。咁佢冇呢啲嘢嘅，佢幾恰如其分嘅喺呢一個部分。咁但係純粹係一個媒體技巧咯。係好啦，咁啊，今集講馮智政講到嚟呢度啦，希望大家自己即係屌你個尾智商有70以上，應該都知咩事噶啦。係啦，即係如果你冇嘅話咧，我哋可能就由葉國華開始講起啦。但係我唔想再講啦，即係你明就明，你明就明噶啦。即係又講葉國華，唔想再講啦，真係。好簡單，你總之好撚反對我哋嘅咧，你自己 Google 葉國華、沈旭輝、馮智政，你3個名一齊 search， 咁你知咩事噶啦。講緊 round table， 你而家你自己再 search 啦，唔想再講啦啫。你明就明，你唔明你都係做翻嗰啲蠢撚算啦數。你嘅世界簡單啲咧，你做人開心啲。冇錯，好，今日俾你呢度，係邊嘅？好，拜拜。
今次想介紹喺而家呢個市況入面幾有趣嘅兩套股票策略俾大家。咁如果大家對於港股、美股而家一個好艱難嘅市況呢，係有啲不知所措，希望可以學多啲嘢嘅話呢，咁你就可以聯絡一下90後投資經理阿賢，填一填嗰張 Google Form。咁嗰張 Google Form 呢，亦都係擺咗喺 Caption 同埋留言嗰度，咁你可以揾佢聯絡一下啦，唔需要經過我嘅。咁另一個呢，就係 Trader K 嘅 AI 炒股方法。咁 Trader K 咧近年就研發咗一套嘅 AI 炒股系統啦，呢一套嘅系統咧亦都係攞咗科學園嘅獎項啦，咁亦都進駐咗喺入邊，換言之已經得到業界嘅認同。咁呢一套嘅方式咧，似乎喺而家呢一個嘅市況入面，可能都會有一啲有趣嘅效果可以帶到俾觀眾去了解同埋認知嘅。如果大家對於呢一種嘅炒股或者資產管理嘅方式都有興趣嘅話呢，亦都可以填一填下低嗰張 Google Form 去揾一揾 Trader K， 等佢去同你分享多啲佢嘅股票心得同埋呢一套系統 AI 嘅技術點樣喺而家呢一個市況可以制敵先機同埋出奇制勝啦。咁首先咧，亦都希望大家可以多啲 comment、like、share 我哋呢一個嘅平台啦。呢一個平台咧係啱啱先至開始營運，亦都好希望可以得到大家嘅支持。最緊要就係撳一撳訂閱嘅鐘仔，呢一樣嘢係非常之緊要。咁如果平時中意睇開我嘅片嘅，咁啊亦都多啲去睇，多啲去 loop。最緊要就睇晒成條片啦，咁我就無言感激啦。除此之外咧，我哋亦都有一個 YouTube 80蚊嘅會員計劃啦。呢一個80蚊嘅會員計劃係會解答晒大家所有嘅問題，所以feel free 去問，我哋每一個禮拜咧都會有一個專有環節去解答大家嘅問題嘅。你問我哋幾多條問題，我哋都係會解答嘅。你問我哋100條，我哋亦都係會解答翻100條，所以係非常之抵。除此之外咧，我哋亦都有一個 PayMe Code 就放咗喺影片嘅左上角，就算喺留言同埋 Caption 嗰度咧都可以見到呢一個 PayMe Code 同埋 PayMe Link 嘅。咁如果大家覺得我哋嘅影片做得好嘅話，希望可以打賞一下我哋啦。咁同埋亦都可以有一個點唱環節，只要你喺 PayMe 打賞入面包括埋一啲你想講嘅信息喺入面嘅話呢，咁我哋就可以借呢一個嘅平台呢就宣揚開去。咁呢一個係一個點唱服務啦。咁我亦都有一個 Patreon 嘅訂閱產品，咁最近比較受歡迎呢，就係教大家點樣利用52萬嘅信用卡免息分期嘅財技，而且仲可以有15萬呢擲住唔需要找嘅呢一種方式呢，去幫大家渡過呢一個現金流嘅難關。咁呢一個產品都非常之受歡迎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去喺而家呢個市況嗰度知道點樣可以增加自己嘅現金流嘅話呢，亦都可以訂閱我嘅 Patreon 啦。除此之外，我嘅 Patreon 亦都有一系列嘅國際關係嘅分析文章啦、經濟、金融、資本市場嘅黑幕內幕，咁亦都係有好多嘅 podcast 啦、影片啦，同埋我每個禮拜都會有一個爆黑幕嘅特備專有環節，仲有文章同埋有 ebook、e-magazine 呢，係俾大家呢去了解一下呢一個世界發生啲乜嘢事嘅。咁 Patreon 之外呢，我亦都有一個 Fortune Insight Prime 嘅訂閱產品啦。如果你想了解多啲金融上市公司方面嘅分析或者財技上面嘅知識嘅話呢，就可以訂閱我呢一個產品，亦都可以睇到呢最近我嘅股票上面或者加密貨幣上面有啲乜嘢嘢嘅部署啦。咁同埋我自己亦都出咗7本書啦。如果你對我7本書都有興趣嘅話呢，亦都可以 PM 我，又或者呢係去翻我嘅一個賣書嘅網站嗰度呢，去多多支持。